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T 嘅，係啦，我係 Kenneth 啊，我係 Kelvin，我係 Angus 啊，好上一集我係冇參與到嘅。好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要介紹一隻哇經典嘅 game 啊，Angry Birds 不過係 Star Wars 2 Free， ，yeah，係啊好啦，唔好意思睇相咧就好似好靚咁樣啦，係咪啊？其實都真係幾靚。其實真係幾靚，認真，因為佢係好似係我撈咁耐，好似係跟咩㗎？我死啊！啲人話我上網買，佢係淨跟古仔出 story 㗎，好似係。咁希望佢會有咩啦？會有3、4集啦。事不宜遲，我哋睇個宣傳票對，睇個墮天地獄獸。唔係冇墮天天水圍。冇天水圍，天水圍。係啦。呢段短片含有唔知咩內容。咁呢度咧，佢就話有好多套片啦，一 search 咧就 search 到嘅。仲係冷場，係啊！我哋繼續講嘢先，唔好冷落觀眾。係啦，唔知呢個係咪啊？啱啱亂撳出嚟。我驚唔係啊。係啊，咁開始見到九唔搭八嘢啦，係啊，就係 focus 嚟嘅。已經主角變咗黑武士嘅時候，擰過嚟，原來佢係一隻豬。係啦，綠色嘅豬，係啊 ，NG。佢係周星馳啊！10點之後唔好打過嚟，我瞓咗覺。係啦。哇！有啲反光面做得幾好。我依家要拍少林足球2。邊個可以難到我？你餵我食麵。麵，請你食麵。哇！高手。哇！係啦。啲陰影打得幾好，畫得靚到喎。不過重點係 Angry Birds 啊，唔係 Star Wars。我想配音添嘅，唔睇啦。係啦，有興趣就揾下呢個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佢咧係有另一個功能㗎。呢個功能咧係駁埋呢一個平時喺玩具百貨城買到 Angry Birds 嗰啲公仔玩到㗎。新功能嚟㗎，連我都唔知道咩功能啊！我話都係咁嘅樣啦。嗱，呢個就係 Angry Bird 嘅標誌嚟嘅。我預感今次嘅拍攝都幾耐下。Star Wars。梗係啦，呢隻大作嚟啊嘛，你。係咯。有一隻雀仔，綠色面具。環回立體聲，我開山細聲啲嘅。An amazing new way to play Angry Birds Star Wars 2。係啦，依家就示範啦。只只要擺呢隻嘢落個發射台，撳嗰個咁嘅 icon， 係啦，只要遮住嗰隻咁嘅眼仔，佢就會 attack 咗，就會有呢一隻公仔放翻低。哇！出嚟咯！哇！出嚟啦！仲唔屈機？仲唔係用奧米加？仲用奧米加排口手。哇！跟住仲有擺明係仲有勁多隻獸，勁多隻你供你哋慢慢用，勁多隻獸，勁多隻獸。好，既然係咁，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即刻去開啟呢一個 Angry Birds 係啦 Star Wars。咁耐。好，不過事先聲明，我哋冇買嗰隻玩具反斗城嗰隻。真係冇，真係冇，我都係啱啱先立到有新功能。係啊，話說玩具反斗城都係 Star 嘅喎，都係 Star 唔知乜嘢。我一提。唔係都係 Star Wars 嘅，哇！玩具反斗城英文名。哦，都係 Star 唔知乜嘢。係啦，同 trailer 一模一樣嘅。哇！你幾宏偉嘅聲。首先開波，佢有兩個咩啊？有兩個派系啊？係啦，兩大關，其實唔止啊，仲有好多㗎，即係呢啲要爆啦。係啊，有個 coming soon 嘅。咁就千祈唔好問我俾咗錢同唔俾錢有乜分別啦。係俾咗錢好似冇廣告嘅。係冇分別嘅。係啊，真係唔怕俾你睇下咩叫高手。由17關之前我都係攞3星㗎。係啦，呢個我哋嘅神手 Kenneth 玩嘅，咁樣咧。佢玩咗好耐嘅。唔係玩咗一晚。每一晚玩咗一晚，咁 loop 個3星 loop 咗幾耐？係啦，咁我咧即係 Kelvin 啊，我係 Kelvin 咧，就咧係啱啱登入嚟冇咩都冇玩過嘅。係啦。佢呢個版面咧，除咗啲入關節咧，仲有啲打豬仔啊。係啊，殺佢！係啊，即係同以往 Angry Birds Space 咧有幾隻漂浮喺太空嗰度可以撳爆佢咧。其實真係無聊嘢嚟嘅。好啦，首先睇下呢個故事先。你配音啊。
跟住唔知點無端肥諗佢啦，我都呢三個格仔已經可以充分表達到咁多嘢，但係我都撈唔到佢想講咩呢個故事。係啦，其實佢就係想你打咗一關。有呢個 Captain 唔唔知乜鬼啦。依家呢度咧就 Captain 係 America 購物箱嗰度嚟嘅。呢度咧就話俾你聽咧，有幾個角色買啦。咁如果你啱啱喺玩具反斗城買咗公仔咧，呢啲咧你就唔使買㗎啦，因為本身就應該有㗎啦。咁呢啲就3 set 一袋啦，講到好似好平咁啦，但其實你睇下用得個5次啦、10次啦同10次啦，所以都係唔抵。咁玩具反斗城係咪當你冇晒雀仔可以咁整落去多隻？可能係，我真係唔知喎。即係咁樣就出外掛。係啦，都唔使教大家㗎啦，縮 mon 呢個係必要㗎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呢個 Angry Bird 嘅特色啊。係啦，咁呢一隻嘢咧係用激光劍嘅，咁話時話第一關，我哋唔玩計分啦，就已經瓜咗啦。係啦，輕輕鬆鬆走過去一嘢坐冧佢，就硬落去就已經咁就 KO 咗佢啦。係啦。得得。咁但係其實佢今次咧，好似係已經係 HD 咗版㗎。總之係 High Score 添，問你死未？係啦，係啊即係其實佢呢個版本已經係 HD 咗啦。第二關，唔玩啦，直接飛啦，咁多關。High Score 唔係 HD 講出嚟唔知講咩？係啦，咁呢度咧呢兩關咧係要攞咗嗰啲特別嘢啦，即係譬如攞星。唔係，佢有啲箱㗎，要攞嗰啲花先開到㗎。咁呢個就用S2 嗰個關咧就用 R2 啦，因為 S1 嗰個咧就用主角一隻好笨重嘅機械人，金色嗰隻咧，我唔記得佢叫咩名啊。誠實穩重。誠實穩重啊！我哋事不宜遲啊，揾光玩下先。係啦，鬥分。今日我哋係會鬥分嘅。係，依家呢個係我 Kenny。係啦。呢隻係點用嘅咧？就係咧，當你射咗出去之後咧，撳一下咧，佢會好似風扇咁樣熟轉嘅。阿 Kenny 唔明，所以講聲先啫。其實你可以示範一次，更加明白。係啦，但我唔記得咗琴日點樣攞3星嘅，因為琴日我喺度瞓覺之前玩，先飛出去，轉熟，boom，再飛上 IG 啊，靚到我幾中意呢一隻嘅動畫，好得意。哇！仲要飛翻去，係咪可以做咁多次嘅？唔用啦，我哋鬥高分啊！和音啊，我諗得個2星，有乜理由歌好，依家到，太強了吧！依家到阿 Kelvin。好啦，咁我咧 Mission Fail 都有份嘅，因為由於咧我玩 Angry Bird 真係冇什麼研究，我 feel 到好快死。哇！嗰陣嗱，我係完全識用嘅。喂，你知唔知咧？我啲 friend 係中意向後射。你後射冇用㗎，喂，GG，你又想特登讓我哋啫？冇啊，我唔識玩啊，攞，不過就算讓佢都冇所謂啦。Yes，捉咗一隻。好成功地捉咗一隻。哇！如果直上會點？我想試下。你咪直上咗啦咩？係咩？縮翻 mon 啫。我喺度。係啦。其實我完全唔識玩。其實我點知佢臨最尾一嘢打冧晒佢哋。哇！呢啲先叫高手。仲爭2隻。呢會浮㗎。梗係嗰啲水啊嘛，你真係根據力學㗎。嗰嚿鐵懟入去。係唔識，你見唔見到？奸角仲喺度，同埋啲奸聲音。奸角。睇下睇我哋 Level fail。好到我哋嘅 N。Gus 啊！哎呀，爆機兄弟，好易贏嘅啫呢啲人，輕輕鬆鬆睇完。撳落去，轉啊！哦，會唔會攞一粒一下搞掂。輕輕鬆鬆坑落去，爆落去啊！靚啊！哎呀，好啦，咁但係嗰隻水喺個水裏面，呢度會輸啦。係嗰隻 app 嗰隻潛咗水嘅嘢，佢潛咗水嘅嘢。哎呀，會輸啊！呢波我 feel 到。即係我贏啦係嘛？同我一齊實至名歸，同我一齊共享天倫。好大機會輸啊！撳落去，棍啊！你哋輸咗。再飛啊！點解啲豬識得潛水嘅？因為佢哋有帶氧氣罩啊！
得，即係你 fail 咗，即係我贏咗啦。係。好，即係今關已經試版完啦。仲有第二關鬥啊！冇啦，即刻講感想先，我哋即刻講感想。冇咁多，一玩完之後就覺得咧，佢嗰個畫真係靚到爆燈。係啦，同埋順暢度都直情係 OK 啦，即係低階機一盒都玩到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單盒都玩到啦。你1 GHz 嘅都玩到嘅。佢見到佢喺嗰啲角色度都做咗好多嘢。係啦，需求唔大啦。Angry Bird 你玩 Angry Bird 應該知道需求唔算好大嘅，一啲比較入門啊唔係都冇入門，比較初階嘅機都 OK 嘅。咁但係 iPhone 嘅朋友咧就要注意啦，呢個 game 咧 iPhone 係好似要俾錢㗎。哦，陰公豬咯。因為 Angry Bird 係同 Android friend 啲㗎。哦。係啊，係啦。唉，事不宜遲，幾日有隻聲嘅？即刻麻雀獸彈出去啊！就再睇埋下其他嗰啲 season 啦，但係就唔玩嘅。係啦，咁就唔同場景咧就會有唔同音樂啦。咁其實呢個 game 我評價佢係一隻極度襟玩嘅 game。係 Angry Bird 已經襟玩嘅。不嬲都好襟玩，因為你好難可以將全部都攞晒。呢一度咧係爆呢一啲嗰啲角色嗰啲樣啊。係啊，唔知爆咩，其實我都唔知啊，都唔知其實。係啦，我哋嘅神手 Kenny 今日竟然冇做 research， 求其走上嚟。呢大作唔使做 research 係嘛？個單我哋都係咁射，好似我頭先咁樣射快3隻飛唔去。咁仲有得買錢啦，又係好似上次咁啦。如果中意買錢嘅就買啦，但係我覺得買嚟都多嚿魚嘅。係啊，主要都係玩技術嘅啫。係啊，都係買人。技術運氣兩者兼備就 OK 啦。係啊。係唔使運氣嘅，對於我嚟講。好啦。頭先死咗所以。即刻轉埋啊！呢度用完奸角之後啲符都轉埋。好，我哋今日就跑呢度啦。我哋最尾仲要講咩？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TCAP channel 係啊，差唔多啦。係啊。咁我哋咧就事不宜遲啦，各位就快啲早唞啦。係啊。今日到呢度。